喺89年嘅足總杯4強利物浦對諾定咸森林嘅賽事，舉辦地點係希斯堡球場，由於塞車關係，導致咗球迷同時到場。首先簡單講下球場嘅設計，球迷通過呢幾個閘就會有一個平台位置，然後就會直抵看台嘅企位區域。由於需要分隔雙方嘅球迷，估計當時有5000名嘅利物浦球迷被逼湧向唯一入口，有警員通知控制中心要求延遲20分鐘先開波，但係遭到拒絕。當時嘅閘門已經係逼爆球迷，警方決定開放埋出口，放人入場。球迷湧入看台嘅中央區域，後方睇唔到前面嘅情況之下不停擠擁。開波6分鐘，警方先至留意到鐵絲網已經塌下，要求球證暫停賽事。當時警方錯判情況，以為只係球迷混亂，更加一度唔俾球迷離開該區域。最終事件釀成97人死亡，766人受傷。喺事件中最年輕嘅死者係一個10歲嘅小朋友，亦都係球員謝拉特嘅表哥。經過多年嘅申訴與反駁，直至2016年，死因庭裁定警方失職同埋非法殺人嘅罪名。調查發現警方高層存在虛假陳述以及偽造證據。英國廣播公司當日負責直播賽事，觀眾係同時睇住人間煉獄嘅直播畫面。呢次事件震撼整個英國，亦都成為足球史上最大災難，稱為希斯堡慘劇。